老婆，女人嘅態度真係由男人決定嘅咩？任何一個女人點樣對待自己嘅老公，其實呢都係呢個男人培養出嚟嘅。兩夫妻呢就係互為環境嘅，你呢就係你老婆嘅一面鏡。你點樣對你個老婆嘅話，老婆呢就點樣對你。如果你平時對佢非常之心痛，俾佢足夠嘅關愛、理解、包容、尊重，咁我相信你個老婆一定會死心塌地咁樣跟住你、崇拜你。男人呢就做認可呢啲嘅，認可、鼓勵、信任。你對佢好呢，佢就加倍咁樣對你更加好。但係呢，你從來都唔在乎佢，唔珍惜佢，你唔尊重佢，甚至呢仲要辜負佢、欺騙佢。咁樣呢，佢一定會收回自己嘅真心。咁樣嘅話，佢點會對你好啊？所以呢，你個老婆係一個點樣嘅狀態？歸根結底呢，唔係佢本人完全可以決定嘅，亦都唔係生活決定嘅，更加唔係佢原生家庭決定嘅，而係你呢個作為佢當下丈夫嘅男人，起到至關重要嘅因素。所以呢，你明唔明啊？